龍邦鎮附近嘅 The Lumbang 落龍邦嘅呢個度假村咧，同我啲省城嘅朋友咧嚟過一個2日1夜嘅。呢啲省城嘅朋友吸多啲新鮮空氣啊，唔好成日吸咁多啲城市嘅廢氣，講咁多廢話。咁樣方便做嘢啲，就喺上邊係咪？我哋喺下邊方便執嘢咯，嗰啲執嘢。玻璃屋喎。Hi, welcome to my room。我最中意呢間房咧，就係個露台。隻羊喺度食草啊，好開心！你一路聽到啲羊聲啊，好過癮。係喎，又出嚟啦，又出嚟啦！哇，咁多隻嘅呢度。對我嚟講，一個最大嘅缺點，對好多人嚟講係一個最大嘅優點。四周圍係俾榴蓮樹包圍，環繞住而且呢個隔離就係黑刺添啊！重頭戲嘅時間到啦，食榴蓮啊嘛！哇，好食種子，招枝，薄薄細粒啊，肉厚厚啊，後會爽。啊，好靚啊！呢個餐廳，耶，九大簋，我哋食私房菜，好靚嘅啲菜。卡拉 OK 啊！耶，我哋開始去玩 ATV 啦！好，我哋出發啦！仲有啲車仔咧，再細啲嘅細蚊仔都可以夾。嗱，呢個好斜喎，一鼓作氣，衝啊！上到啦！我喺 highway 做唔到嘢，我喺度做到。歡迎收睇《靜晶日記》。